擺上癮啊！擺咩啊？阿奇雲，擺撚上癮啊！擺。哇！屌，脱腳嘛？呢度落到嘅真係，係咪高？睇住啊，都要淡定㗎，咪撞把就瀨嘢㗎啦。係啊。好嘢。好呢度。好。呢度唔好跟咁跳，俾你落一陣先。哇！咁撚慢嘅流到，真係唔好跟咁跳。哇！呢個差唔多嘅喎，佢同藍地。望佢係開揚好多喎。差唔多，好似樣，真係好似樣。好，放晒。哦。我記得有一個就喺呢度落嚟㗎。呢度又影一張先。好，好噃 ，Go Go Go！嗱，佢唔跣就得㗎啦，最緊要啊！啊，今日都咬咬地啊，條路都算係咯。啊，又係嗰啲爬雞。呢度如果你夠膽落到咧，就落晒中間呢一個，係嘛？呢度嗰度就真係難搞啲，真係。哎呀，有棵樹，屌你個閪！行車大王喺度。係咯，又玩又係呢啲死人心啊！雞唔係話我哋撞晒搭過啊！搭好撞喎。真係平衡車大王啊，用。等我放差氣先。嚇？你冇放嘅咩？頭先放，而家放多啲。喺度都要放。我平衡車喺度冇。哇！即係應該頭先嗰邊嗰條飛路好玩啲喎。頭先就咁唔使上嗰條咯，我諗。屌又俾佢玩到咁，又要平衡車大王。你老味！半個人咁高嗰啲深坑，啊！嗰啲爬雞咁都落到嘅，俾佢真係好嘢啊！我都係兩條間啦。佢冇腳白啊嘛。都係啫，咁鬼窄。佢個底盤唔棘嘅咩？嗱，你睇菠蘿胎痕啊！都有啲油漆味咁啊！電油味啊！油漆味。影唔到啊！遮住咗棵樹俾佢，擋住咗。
平衡車 OK 嘅。咁啊，應該係嗰邊嗰條路好啲啊！我懷疑呢條好似我哋玩過喎，反而玩過。係啊！嗰次我哋咪喺邊度落嚟，咪呢度走咯，記唔記得啊？按嗰次啊？唔知係邊次，總之有一次係好似係啊，好似係啊。阿貓屎一日看睇爆啊！係啦係啦係啦！哇！我頂你啦！好似同我看抽筋啦。係咪就行呢度啊？好似係啊，我記得係啊。誒，咁嗰邊嗰條好玩啲啦，我諗。嗰條簡單啲啦。呢條係嘥時間嘅咧，其實。都係上嚟一條。唔係，啡色嗰條啊，就咁落去嗰條啊，唔使抬嗰條啊。呢條要抬噶嘛。嗰條應該簡單啲，仲揾快樂山嗰條超快樂山。咁快就有個坑？唔係話？哇！我屌你個啦，屌你咯！搞到咁撚點玩啊？哇！奇雲犀利，咁撚厲害嘅喂！勁喎！唉，我落翻條坑度行啦，黐線嘅！平衡車大王好過啦，條坑度。撞撚晒搭啊！真係撞晒搭啊！幾得勁啊！頭先奇雲啱啱喺嗰條樹罅嗰度飛落到喎。係，搞掂。最驚前面有嘢頂嘅，落撚完冇嘢頂，其實好多都 OK 嘅。哦，啲石頭，呢條變咗乾間啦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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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又嚟到呢個深坑亂石河啦！好似呢度啲印象喎。係米高嗰條好路喎，呢條好路喎，揀啱路喎，米高今次。呢度咁似麒麟石脊嗰度嘅？嚇，同一條路嚟㗎？嗰個紅樹山部分喎。係咯，咁似嘅，係嘛？有啲似喎，又係呢啲咁啊，亂石啊嘛，又要自己揀路噶嘛。佢講咩？佢講咩？唔知。係啦，等。好。咩事？上多少少咧，就係阿番茄帶我玩嗰條路嚟㗎。哦。咁即係洪水山啦。未上洪水山。上邊啊，上面梗係洪水山啦，呢度洪水坑、水塘。落咧就落山圍村啊，直接落。